嘢人適宜留鬚喎？咁首先留鬚缺嗱，井造路，咩叫井造啊？唔識咧，鼻哥窿叫做井造。咁我哋啲人古人寫書冇話寫鼻哥窿咁醜噶嘛，係咪？所以記住以後睇上你見到井造就嘅意思，即係鼻哥窿啦。鼻哥窿佬有啲叫插鬚鼻或者朝天鼻喎，係咪？漏財係嘛？係啦，漏財啊，你知啦。咁你請食飯啱。嗱，請食飯佢都要疏爽噶嘛？你話。咁都仲要自己 keep 翻啲錢㗎，如果唔係萬年不保點算啊？咁都要留翻呢個二撇雞頂住嗰啲個窿佢咯喎，等於係咪遮實個窿啦？不如冚翻個蓋一樣啦。咁我哋佐敦區，你知我公司佐敦區㗎啦。佐敦區有一個上士咧，佢又係朝天鼻㗎喎。如果你唔識啊，得閒去撞下佢啦。佢就成日留二撇雞，就留咗幾十年㗎啦。井造路留鬚救枝，如果唔係漏財咯喎。跟住法令不明又留鬚救枝喎。譬如我小起上嚟冇法令嘅，點知第日我要做大老闆，管幾萬人，咁點算啦？咁咧就留二撇雞，就留長啲，延長佢，就等於延長翻個法令，有法律同命令啦。所以法令不明就留鬚救枝。跟住虎耳不將留鬚救枝，我咪成日講嘅兩邊完璧歸來，呢個叫完璧嗱。所以如果你睇相書寫完璧，你知道呢度咯喎。完璧歸來就等於虎耳呢個位置就差唔多啲穴位啦。如果係削嘅咁就冇腮骨咯喎。咁晚年係非常之差㗎嘛，係咪？咁原來就適宜留呢一個鬚咯喎，留呢別咯喎。好似以前我哋阿盧冠廷係咪？佢咪就係留呢個鬚嘅。啊，記住啦，唔好留呢個啦。跟住咧，地角不潮，留鬚救枝。咁我哋有講下巴兜兜，晚景無憂。如果下巴卸晒冇下巴點算啊？呢次咧就留羊咩鬚，剪短短地向關前，就變翻好似有下巴咁咯喎。嗱，地角不潮，留鬚救枝。咁口角無棱，咁有啲人咧個嘴角咧，唔係我哋講嗰啲菱角嘴，係完全冇呢個菱角嘅，咁你就剪翻個菱角出嚟就留鬚救枝喎。真係有效㗎？呢個有冇效我就唔知啦，又有古仔咯喎。做男人幾好喎。男人着數啲啦。留鬚可以補救咁多地方。我哋以前有個古仔，有某上市公司主席，佢就遇到呢個官非，咁啊官非前咧佢就有留鬚嘅喎，點知佢犯官非上庭嗰日，突然間剃咗筆鬚喎。嚇！點知俾佢打甩咗就無罪釋放。咁你話咁啱又好，佢好彩又好啦。原來佢呢個面係削嘅，係瘦嘅面，瘦嘅面佢留二撇雞。咁我就講啦，咁呢個下巴嚟講個承托嚟㗎嘛，佢嗰個面已經係瘦㗎啦，咁再留二撇雞，咁係咪延長咗嘴嗰個氣勢？咁呢個位係咪支撐唔到啊？所以佢留鬚係留錯嘅，記住，好似我咁瘦嘅人，千祈唔好留二撇雞，呢個係錯嘅。咁你留意好多瘦人就中意留二撇雞㗎嘛？啊，原來最錯，瘦人應該留乜嘢啊？嗱，瘦人咧就要留呢個胡啦，記住啦，唔好留錯啦。識咗留鬚缺之後咧，以後唔會留錯鬚。面圓嘅人留二撇雞，面尖嘅人留下巴嘅鬚，冇棱角就留上唇，剪翻個棱角出嚟。咁呢個鬚之後，你哋有咩問題啊？師傅話如果女仔插鬚鼻咁點算啊？女仔插鬚鼻冇得留鬚喎，咁點算咧？女仔黐上。係冇辦法啦，唯有唔好儲錢啦，將啲錢換晒做不動產啦。我而家成日強調啦嘛，呢個年代儲錢冇用噶嘛，成日要投資啊嘛。同埋仲要，其實鼻孔路咧唔係講一世都漏財，係最主要講49、50去到鼻嘅本位，佢一定會破大財。咁我通常叫人哋點樣應咧？去到49、50，自己主動用一筆大錢買樓又好，買股票又好，將你先用咗佢，咁你咪應咗個破財咯。咁原來都可以化解嘅。